50幾多60都可以做，冇地啊！個粗心大意。呢度仲有一個，你喺邊度？呢度咧，但係要搏一搏佢，因為咧，如果係你做呢個全肉嘅位置嘅話，我同你講就可能做唔出，因為佢呢度有少少能力喺度嘛，靠近呢個級嘅位置，其實已經好盡㗎啦。但係你個往下攞嗰度，就可以做條特色額啊！帶少少橄欖黃嘅仲靚啲啊！我同你講4條手鐲添啊！跌水4條啊！你哋做啲大嘅山水牌啊，做啲大件嘅，做啲八山啊，呢啲咁啊，做啲大嘅嗰啲大貔貅啊，呢啲幾百千嘅呢啲肯定有啦，工費都幾百蚊啦，我同你講啊，當埋翻個工費就得㗎啦，走啦，加工！正啊，過嚟睇下睇自然光。嗱，出4條手鐲噶啦，成盤都係啊，條條都咁靚。嗱，呢個自然光去睇，根本一啲打都唔使，哇，幾水幾咁潤啦！我同你講，你要上手之後更加好睇啊！嗱，呢度咧就要做嗰個圓條出嚟，哇！你睇下自然光下邊啊，已經見到有少少光感喺度啦。嗱，仲有呢個最特色嘅呢條，佢呢個底咧係比較白少少，但係呢個帶少少黃翡喺上邊。嗱，唔使講啊，麗姐，呢手貨阿回哥個傻仔唔知道呢個貨咧起到咁多條出嚟啊，成本先要1萬蚊，哇！呢啲貨我同你講，但係市場上面肯定大幾千要，但係唔使講咁多啊，計到300一條俾你哋啊！我有300啲掛件咧仲喺度起緊貨，我哋繼續去起貨，走。